今日咧，我哋就會講下3火嘅 C-LED LED 燈膽嘅應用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會準備咗3個唔同嘅燈膽啦。咁第一個就係25火嘅鎢絲膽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 C-LED 3火嘅 LED 膽。咁最後一個咧就係5火嘅慳電膽。咁一陣落嚟咧，我哋就會將呢3個唔同嘅燈膽咧，就會放上去25火嘅燈座度嘅。咁咧，佢哋嘅 size 咧其實度各有不同，咁但係其實我哋嘅3火 LED 膽咧，都係可以放到上去嘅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就放上去，着咗佢就睇我哋嘅分別。咁跟住落嚟咧，仲用個測光錶去睇下佢哋嘅光度嘅。咁25火嘅鎢絲膽咧，咁係讀到960嘅光度嘅 lux 嘅。跟住咧，咁3火嘅 LED 膽咧，就讀到接近920嘅。咁最後啦。5火嘅5火嘅慳電膽咧，咁其實咧佢需要啲時間佢先會穩定嘅。咁根據生產商嗰個説明啦，咁佢其實咧佢5火嘅慳電膽咧就可以做到25火鎢絲膽嘅效果嘅。係啦，咁而家就過多一陣，我哋睇下佢嘅效果會去到邊度啦。咁佢而家係630嘅，咁其實同頭先25火嘅鎢絲膽咧900幾咧係有個偏差嘅，暫時都。咁其實咧都接近過咗30秒啦，接近1分鐘啦。咁其實我哋都係發覺咧，其實5火嘅慳電膽咧嗰個光度咧係比較偏低嘅。咁最後咧就做個結論啦。咁3火嘅 C-LED LED 膽咧，咁其實就同樣可以取代25火嘅接近，取代25火嘅鎢絲膽。咁亦都會比5火嘅慳電膽就好好多嘅。咁亦都咧，佢個本身嘅形狀咧就適中，就可以符合裝喺呢個25火嘅燈座上面嘅。